從紀念標記，信我常在愛別人，傳頌笑聲揚遍每段落氣氛，是得恩與敬攜，進步和成長，人生方向迎面導引。上一集我哋就玩完野生動物園，原定計劃就去附近嘅富士山兒童王國度玩，但係由於我哋嚴重 overrun 咗，所以只好放棄呢一個行程，然後就立即喺 Google Map 度 search 下附近有冇啲咩公園玩，無意間就發現咗呢個相當唔錯嘅公園。可唔可以使用？可以，係啦，呢度就一個咁樣嘅上滑梯啦。一個高嘅，仲有一個小㗎。喂，唔係講笑，真係3層樓咁高。哇！佢哋已經上咗去啦。滑唔滑㗎？爸爸，快唔快㗎呢個？快啊！快㗎。唔會停㗎，平時嗰啲好鞋嘅。呢個唔鞋嘅。係啊，我唔掂佢都喐㗎。OK。咁快咗哇！哇！唉，行上去先，真係3層樓啊！好，等埋我阿妹唔好落住啊！真係要試一玩一次先。哇，不得了！呢個公園呢，最不得了嘅地方呢，喺後邊呢，後邊係見到富士山嘅。雖然今日呢係有啲多雲，見到真係見到個富士山，仲有呢度呢好高，跟住風吹埋嚟呢，個架呢有少少搖嘅感覺，真係唔係講笑。哇！不過呢個風景真係好靚，環顧一周望下呢個風景先嗱，開揚啊景色。咁呢個傻豬小朋友咧喺下邊啦。哇！呢個真係線喎，呢個哇呢個線噶喎。停啦，撞到我啦，停啦！撞到我啦，就撞到我啦！哇！呢個好滑啊，芝士！哇！轉個靚彎先，哇，好快啊！俾人穿窿啊！哇，呢個真係好快呢個！哇！哇！哇，唔得啊，得着火啊！好快呢個，好快，望到個屁股着火。幾次啊你哋？要玩幾次先夠啊？20次。你屁股唔着火咩？你屁股？我玩咗一次啦，屁股已經着火啦已經。好，我再玩多次同你哋。今次我喺最後。我係第二個。邊個玩呢個滑梯？好好玩。係咯，我覺得好玩，同沖繩嗰啲有得揮喎，真係。真係好玩喎呢個，睇乜都頭暈。仲見到佢又勁快喎，係嘛？真係快喎，唔係講笑。日頭就餵完獅子食肉，咁晚上就到我哋自己食燒肉。呢一間喺御殿場嘅炭火燒肉店 ，Google 就有4.3星嘅評分。嚟到富士山，當然係要點一個富士山嘅燒肉套餐。同埋加多咗呢一個，阿媽話呢個富士山飯，你蘇嚟睇下富士山飯，富士山飯。原來呢一間燒肉店仲係 kids friendly， 喺門口有個 corner 係可以俾小朋友鬧波波抽禮物。哎呦，冇啦，仲係免費嘅添。好過冇，好過冇，細力嗱，呢年唔好心急啊先啦。今日係富士山旅行嘅最後一日。早上我哋先去一個非常出名嘅景點，就係新倉富士淺間神社。好啦，我哋而家就要挑戰呢個新倉富士淺間神社嘅樓梯級。
首先，我哋就要一口氣爬上398級樓梯，都有少少辛苦嘅。唔行樓梯可以行斜路，但係行斜路呢就耐好多啦。我哋已經行咗幾百級樓梯啦，終於上到嚟呢個鐘靈塔啦。仲有呢度都可以見到好靚嘅富士山，依家我哋可以帶你嚟睇啊！但係山上嘅觀景區真係比較窄，同埋實在係爆多人，想影張靚相都非常困難，所以我哋好快就撤退咯。沿路落返山腳就係富士淺間神社。值得一提嘅就係呢度嘅御守都好精美同特別。都搞笑嘅大哥，捉妖御守可能好多人都需要。哇，呢個靚喎，呢個金紋手好靚喎。呢個有個繪馬啦，嗰個富士山嗰個靚喎。呢個都靚啦。個個都好啊好啊，咁咪一人一個啦。而家兩個喺度死緊呢個富士山嘅繪馬啦，掛埋一齊喺附近啦，掛喺附近啦。係啦，個阿妹掛。OK。下一站就係富士吉田市，當中日川時計店對出嘅馬路口就係必到嘅打卡點。行完商店街，我哋無意間揾到呢間叫做 M2嘅日式西餐廳。餐廳喺1968年開業，滿滿嘅昭和年代感，而且更加係由一位窩心嘅老婆婆獨自打理。最深刻嘅係餐廳令到我哋認識到一隊非常能夠代表吉田市嘅樂隊富士纖維。富士之旅最後一站，我哋嚟到河口湖。永遠睇富士山都係要睇天氣做人嘅。原本個富士山呢係喺呢一度嘅，而家遮晒。其實當日富士山嘅能見度預測係非常高，但係好可惜，臨走之前都唔能夠見多佢一面。呢度係大石公園，一個非常熱門嘅旅遊區。依家係薰衣草嘅季節，天氣好嘅話係可以影到由富士山做背景嘅薰衣草靚相。另外，值得花少少時間行下呢度嘅手信店，滿富士山特色嘅產品。當然，我哋都有入手留為紀念。仲有絕對唔可以錯過人氣雪糕。係唔係好好食啊？超好食啊！小朋友，我哋嘅畢業旅行完結咯喎！吓？點解咁快噶？我仲未玩夠喎。咁你仲想去邊度玩啊？我想去沙灘同埋同海豚玩，仲有去恐龍公園同埋釣魚。咦？咁我諗到個地方咧，可以滿足晒你哋嘅願望喎！事不宜遲啦，立即出發！喂！好，阿妹，出發！爸爸，到你啦！哦。記得訂閱同埋讚好啊！Please subscribe and like。